我有少少 drop the mic 嗰個感覺㗎，即係今日拍拖。跟住 drop the mic，即係當你去確立呢件事嘅時候，第一你係俾對方一個肯定，同埋俾對方一個安心。第二，衰啲講下，咁你就麻煩將啲牛鬼蛇神彈開啦，因為你唔知前面發生咩事㗎嘛。嗱，你講咗，嗱，以後喺呢個江湖上面恩恩怨怨，今日金盆洗手之後咧，大家就江湖再見啦。以後都唔可以有握手會，只可以有拱手會。遠離賭博，仲有唔好有任何身體接觸啦。唔係話公唔公眾人物要做呢樣嘢噶嘛，即係當時阿朱敏希無啦啦出咗個 IG，就係佢戴戒指。嚇？點解我個 friend 突然間求婚成功，而我冇見過佢女朋友？哦，完全唔知嘅，因為我哋太快啦，我哋識咗4個月咋。即係嚟唔切交代一起已經交代咗結婚啦。係啊，嗰個公佈咧唔係為咗交代咯，我覺得係為咗戥我開心啦，係呢個意思啊嘛。咁點啊？如果分手啊點啊？着翻件咯。唔好失咗個手勢，繼續贏，你唔好大家意真係執翻支咪咁啊好核突㗎啦！你千祈唔好做呢件事，OK？